大家好，我係陳曉俊，我係一個剪接師。應該係3年左右。Premiere， 哇，40幾個鐘咯。冇用過。Good take， 自己有 idea。Weapon edit 會瞓覺。最中意嘅戲琴日先翻煲嘅 Social Network。David Richardson。歡迎大家嚟到電影244房。今日咧係我哋全新嘅系列，就叫做電影幕後室。咁我哋呢個系列究竟係做啲咩嘅呢？呢個系列咧，我哋就會訪問唔同電影幕後嘅大大小小嘅單位啦。因為咧，一套電影咧唔係淨係得演員啦，同埋導演嘅，其實有好多唔同微細崗位嘅努力咧，先可以呈現到一套好電影俾大家睇嘅。所以我哋今日主力傾嘅係剪接嘅工作。冇錯啦，所以我哋歡迎我哋今日嘅嘉賓係一位剪接師陳曉俊 Keith。頭先啲問題好簡單係咪啊？係係咪可以好激進嘅？你可以嚟啊！咁就嚟咯。不如首先由最簡單啦，即係因為咧好多觀眾咧可能未必明白其實剪接係一樣什麼樣嘅工作。可能 even 我作為一個編劇嘅工作，可能有時都唔好理解你哋咁後期。可唔可以同觀眾講下，你覺得最簡單去解釋剪接係一樣乜嘢嘅東西呢？就係將唔同嘅畫面拼湊埋一齊，成為一個瞬時嘅時間，即係你 keep 住播，你就會見到唔同畫面剪嚟剪去，咁就係一個剪接啦。可能有啲人都會諗就係，喂，編劇都寫晒啦，導演都拍晒啦，咁你哋嚟就剪就好簡單嘅喎，係咪啊？係咪一樣咁樣嘅工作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誤解嘅，係啊，因為現場佢哋一時啦，大部分嘅製作都唔會拍少過一個 shot 嘅。係啦，即係會拍幾個鏡頭翻嚟咁樣，可能唔同嘅鏡頭就影住唔同嘅東西啊，唔同嘅人咁樣，咁其實好需要剪接師去將一啲畫面去剪接，去睇翻我譬如話呢個人講對白，或者呢個人做咗一個表情咁樣，咁就要透過剪接師去將抽絲剝繭咁樣，將嗰啲畫面抽翻出嚟，等觀眾就知道當下發生咩事啦，同埋感受到當中嗰個感情或者情緒。所以其實就係除咗你要睇編劇同導演同之外，仲要睇下現場拍咗啲乜嘢翻嚟，你要揾翻一個最精髓嘅嘢去呈現翻俾個觀眾睇嘅。冇錯。咁有冇試過有啲情況係你剪出嚟嗰個次序順序其實同原本嗰個 script 係好大分別㗎？有啊，就係《年少日記》咯。《年少日記》係嗰個劇本本身唔係成品，大家見到咁樣嘅，咁係唔係相差好遠嘅，即係嗰啲劇情都係喺度嘅，但係我哋就將佢重新排序咗。我哋睇落就剪接嘅時候，或者觀眾俾我哋嘅 feedback 都係睇落係順滑嘅，即係睇得舒服嘅，去跟到嗰個角色嘅情緒或者事件嘅發生嘅。咁呢個調轉係你個 rough cut 初 cut 已經係咁，定係你初 cut 都係順序，去到後面你先嚟一個神來之筆？型啊，咁好型啊！飛啊！即係之前訪問已經講過好幾次，即係我同阿卓已經俾人問過呢個問題10幾萬次嘅，就係謝表祥都答好多次，就係我哋有18個 cut 係啦，即係剪咗18個版本，咁就去到最尾嗰個版本先係大家見到。咁中間我哋做咗好多嘅實驗嘅，因為即係都上咗年幾啦，就嚟2年啦，咁都唔驚劇透啦。即係佢係一個叫做係唔同時空嘅故仔啦。咁通常呢啲就最難搞嘅，就係因為你所有嘢調嚟調去，你都可以啊嘛。我可以講個大人先，又可以講小朋友先。咁所以就我哋做咗好多個實驗，究竟點樣嘅剪接可以令到個故事係好啲呢？即係個觀眾又吸收到啦，跟住之後又可以感受到當中嘅情緒啦。咁我哋做咗好多實驗，有啲實驗係失敗嘅。咁失敗完之後，我哋就要諗究竟可以今次點調好呢？講咩對白先呢？佢做啲咩先呢？咁就試咗好幾輪，咁就好痛苦嘅過程。咁係每次都係揾翻同一批觀眾啊！嗱，上次俾咗 A 餐你食，我今次
剪咗個 B 餐，你又再食多一次咁樣？就唔係嘅，因為我哋自己會睇啦，即係我哋剪完我哋自己會睇。咁其次就係我哋去嗰個後期工序去到一個地步咧，我哋要俾唔同嘅持份者睇嘅。例如話我哋俾爾冬陞監製睇啦，我哋會要俾執行監製同埋我哋後期副導演一齊睇下件事發生成點樣，我哋再安排其他嘅後期工序。咁亦都我哋都有 focus group， 有行內人亦都有行外人咁樣去睇件事，因為套戲 turn out 係俾廣大觀眾睇嘅。即咁總係呢18個稿入面咧，有冇一啲係你話實驗啦？但係有啲其實你自己覺得好滿意，或者你覺得我實驗得其實我覺得幾成功嘅，最後都冇要到。喂，好多 outside 嘅外面嘅人 feedback 翻嚟就係、喂唔係喎，唔係同你咁睇喎。會嘅，因為我哋會主要個發生呢個原因係因為我哋都剪到傻咗啊！有啲唔知分唔到自己剪出嚟嗰嚿嘢係究竟係我哋感受嗰樣嘢係咪同觀眾 get 到嘅嘢同一樣嘢咧？係啦，麻木咗。咁呢個時候通常就係要即係好似頭先所講瞓下覺啊，跟住唞下，即係唞翻3、5、7日啊，去先繼續去做呢件事，就會有一種抽離感，再去投入翻嘅，咁就會好啲嘅。但係咧，咁就唔會發生嘅咁嘅事，因為通常就係講完個 deadline，第二日朝早9點就俾人睇咁樣，咁但係前一晚講到3點咁樣，係啦 render 到4、5點咁樣，咁所以就6點先瞓。即係 render 到最後一秒。係啦，冇錯，咁通常都係發生啲咁嘅事，咁你就都嚟唔切抽離，你已經要面對新嘅意見啦，咁樣，咁所以中間都面臨咗幾次咁樣。好痛苦，去好適當咁樣逼自己去抽身咯，係啦。咁如果唔係就話就 keep 住麻木咁樣麻木落去，覺得呢件嘢都 OK， 但係其實出邊其他人覺得唔係咁喎，咁呢件事就係發生自咁樣嘅原因，咁係一個唔係咁好嘅，係啦。咁呢18個 version 經歷咗幾耐啊？1年半左右啊。即係1個月差不多出1.5稿 cut 咁樣，可以咁樣理解。成套戲喎。咁其實咧喺呢個創作過程咧，即係個時間 rush，而你咁多人去俾意見你點樣去分就係嗰樣嘢係一個真係技巧上嘅問題，我真係譬如話我某啲技巧出錯咗，定係純粹係佢 taste 唔啱，定係啲乜嘢原因咧？你嗰刻點樣去喺個咁緊迫嘅時間去理解咁多意見咧？我諗真係要睇經驗啊，因為《年少日記》係我剪嘅第一套戲啦。咁然後之後嘅時間，我都有參與電視劇啦，或者其他電影嘅剪接。咁就經歷咗嗰一次之後，就會發覺，有啲嘢係我當有少少開咗竅咁樣，我會知道件事應該要點樣發生啊，點樣去處理啊，係啦。當然就即係始終都係我係一個新剪接啦，咁即係都有好多嘢都未必係好熟啦，咁但係就會開始有啲基本嘅脈絡我會認識到，咁去到之後發生同樣嘅問題嘅時候，咁我就會識得點樣去處理咯。咁例如係其他人嘅意見，即係可能有300個人睇過，有100個人覺得應該係咁樣行嘅，有100個人就覺得唔應該咁樣行，有100個人就覺得應該要重拍，係啦，咁就呢個時候就真要相信自己同埋導演同埋甚至係監製都會幫手嘅，因為例如係剪緊《年少日記》嘅爾生啦，跟住或者係剪緊電視劇啊、其他電影嘅一啲導演，或者甚至係監製或者係投資者，咁其實佢哋都會有唔同嘅諗法，或者面臨一啲其他嘅人嘅意見嘅時候，佢哋會覺得但係我都當初想講呢個故仔係因為點喎，係因為我自己經歷或者我自己嘅諗法，咁唔應該俾其他人就覺得呢件事好悶喎，咁就左右咗你本身創作嗰個出發點咯。即係揦緊翻個初衷就緊要過。係啦，或者當然都會出現一啲時候係你想講一樣嘢，但係出嚟嗰件事唔 work，咁但係我哋咁有好多方法處理噶嘛，即係例如係我哋剪接啦，我哋又可以剪到件事通咗，又或者我哋 cut 咗佢，但係我哋喺其他位嗰度擺翻呢個元素落去，咁就都可以完成到件事咯。咁你啱啱都提到《年少日記》係你嘅第一個電影作品啦，
咁既然講開又講，不如講下點解卓亦謙導演會揾到你嚟合作？當初係點樣入行嘅咧？當初入行其實我頭先講話3年啦，其實係電影呢個圈入行3年，即係我一開始係唔係做電影嘅，我係做廣告先嘅。咁跟住但係廣告之後咧，做咗一排，跟住就遇上呢一個好多人都又愛又恨嘅疫情啦。係啦，咁就開始就冇嘢做啦。咁跟住就開始做一啲普通嘅商業嘢啦。咁去到後尾咧就因為阿卓佢就開咗手部，咁就因為佢就經朋友介紹，咁本身我係做助手嘅，係啦。咁就後尾就阿卓就需要人幫手啦，咁我就同佢一齊繼續奮鬥啦。跟住就最尾就我同佢一齊落名做剪接咯。咁跟住之後就做其他唔同嘅電影啊、電視劇咁樣啦。有冇啲都上咗映㗎啦？有啊，《飯戲攻心2》啦，跟住 Viu 有劇集係17年命運週期啦，跟住仲有一套係再早啲嘅就係瑪嘉烈與大衛絲絲，呢幾套都係上咗嘅，咁有啲就未上嘅，係啦。咁嗰啲我哋就有所期待啦。係啦，喂，咁循例都問下，即係廣告剪、電影剪同劇集剪，你覺得個分野對你嚟講係乜嘢？好唔同啊，因為廣告一嚟好短啦，即係30秒啦，但係電影就90分鐘，係或者一套劇集已經係60分鐘嘅長度。咁廣告佢就剁得細啲咯，因為始終30秒你好難扮100個 shot 㗎嘛。係啦，咁就佢點都係剁得細啲。佢拍攝之前又會有一個 storyboard，會排好晒我哋要啲咩 shot，我哋要啲咩嘅 product，我哋要嗰個女仔要點樣笑嘅，要攞住個 product。跳一 part 舞嘅咁樣，一類似呢啲嘢就會預先傾好咗好多細節，係啦係。咁去到剪接嘅其實係剁細咗佢咯，即係我去到邊個位，佢一擰個頭過嚟，頭髮喐到邊一度就即刻轉第二個 shot 啦，係啦。但係喺戲劇嘅世界係冇剁得咁細嘅，係啦，反而係着重喺每一個場景或者每一個鏡頭嗰個演員嘅表現啦。或者嗰個鏡頭運動，好唔好啦？即係類似係啲咁樣嘅斟酌位咯。咁廣告就同埋完成嘅時間會短啲嘅，即係可能1-2個月或甚至1個月內2個禮拜，或者1個禮拜內已經要完成一條廣告。咁劇集或者電影大家就知道會耐好多，係啦。找數咧？找數就兩邊都有機會會遲㗎，都係啊！即使你1個禮拜完成，都可能會好遲。係啊，唔代表1個禮拜可以完成到找數㗎，係啊。編劇有時講電影同電視咧，就係長劇集係靠個邏輯去推進，但係電影係靠嗰個感情同個力度去寫嗰個故事。你哋做剪接都會唔會有呢一種類似嘅 idea 去睇我要剪呢樣嘢？劇集係邏輯緊要過嗰樣嘢咧？我會形容係兩邊所佔嘅比重會唔同嘅，但其實 turn out 都係要靠呢兩樣嘢嘅。即係你話劇集可能因為佢時長啦，所以佢必須要有一定嘅劇情發生去支撐嗰個故事，之餘又要喺每一集個尾度。即係講一句或者做一個 action 咁樣吊你尾，又等你第二晚又要繼續睇咁樣。咁但係電影就冇呢樣嘢啦。咁但係其實你電影你都要有個劇情去推進，即係都要有邏輯嘅成分去等觀眾可以 follow 到嗰個故事線。咁純粹係你睇係一個點樣嘅故仔咯。例如《年少日記》其實係情感比較重嘅。主要係圍繞住嗰個角色嘅情緒，但係同《年少日記》一齊上嘅《白日之下》啦，咁其實係講佢前半段係講余香凝所飾演嘅個記者去查案啊嘛，係啊，同阿炳去查案。其實佢涉及到邏輯係可能會多啲嘅，係去到中後段開始佢開始同嗰啲角色建立咗感情，跟住佢就會有所同情啦。即係佢扮到好冷血咁，但係好有啲同情心，咁就會同佢啲角色啊，或者個劇情上都開始多咗一啲角色上面情緒或者係感情上面嘅渲染，開始就少啲邏輯性去講。咁所以我覺得唔同電影唔同故仔係都有呢兩樣嘢嘅，係啦。咁剪接師就剪接上嘅話，你就要判斷，去到呢個位。我要講邏輯啦，係啦，因為去到呢個位，如果唔講邏輯咧，
啲人就睇唔明㗎啦。係啦，但係或者去到一個位，可以開始角色嗰個感情嘅渲染喎，咁就你需要去做一啲處理去做到嗰個效果。咁你喜歡剪啲 moody 嘢多定係邏輯嘢多？或者你覺得邊個容易啲得心應手啲？我自己中意睇邏輯嘢多，係啦，但係邏輯同埋 moody 嘢我都中意剪嘅，係因為我嘅目標係想做一啲全面啲嘅剪接師，即係我唔想話我淨係剪偵探片嘅啫，我就係剪邏輯㗎咋，我嗰啲死人跳樓啊，嗰啲爸爸媽媽感情嗰啲我唔做㗎，即係我唔想係咁樣，即係因為我覺得你叫得剪接師就要食晒。係啦，或者對所有嘢都要有，起碼你唔係在行，你唔係剪開嘅，但係你都要有一個基本嘅認知咯。例如咧，邏輯嘅剪接，但係你 enjoy 睇嘅，有冇啲例子啊？Social Network 啦，Social Network，係啦，樹大招風啦，係啦，咁或者係奪命金，OK，係啦，即係個主線好強，個角色動機好強，有好重脈絡嘅一個，係，尤其係樹大招風同埋奪命金咧，又係一啲交叉剪接，我係極中意嘅，即係。嗰邊發生呢一啲嘢，呢邊發生一啲嘢。Social Network 其實都係嘅，即係佢可能會剪緊佢會議室入邊傾緊點樣賠償，然後跟住就剪翻 flashback 係佢哋當初發生嘅事，然後啲對白係通嘅，跟住我覺得係好犀利。咁當初點解你會揀剪接呢？即係電影業有咁多個崗位，點解你係揀剪接？我呢個好幼稚嘅，好幼稚嘅原因，因為當初我係讀呢一個電影學院嘅課程嘅。咁我就同個中學同學一齊去讀啦，咁兩個人，咁佢又報咗攝影，咁我就心諗你拍嘢，我剪嘢，幾有前途啊！少不更事啦，係咪？係啦，咁就我就揀咗剪接嗰個 major 去讀，即係 for very beginning 就係完全都冇理解就已經係報咗嗰嚿嘢。係啊，因為唔係有理解嘅，因為中學有拍嘢嘅，咁但係中學反而係我係做導演嗰個，咁然後我個 friend 就係拍埋剪埋咁樣。係啦，咁但係佢就報咗攝影，咁我覺得我都學下剪嘢都好啊，咁樣咁係啦，所以我就去咗嗰邊。咁佢而家喺邊啊？佢而家唔喺呢一行啦，你唔再做啦。你對住個 cam 叫佢快啲去做翻。你可以做下噶，係啊，快啲翻嚟啦。係啦，咁我就係啦，咁就誤打誤撞就做咗剪接啦。咁去到其實讀緊書嘅時候咧，我都唔係剪片多嘅，應該入面係全部都要讀噶嘛？你第一年係，咁跟住第二年就開始讀翻自己 major 嗰啲。咁嗰陣時我係 grade 式多嘅，係啦，因為嗰啲同學咧多數咧唔係好肯 grade 式，因為 grade 式好辛苦，係啦，就係啦，咁所以咁反而我就有啲興趣咁樣就開始做 grade 式。咁佢係真係做剪接就係去到有一年參加金謝影展，台灣嘅，咁跟住就好彩咁贏咗個剪接獎，咁我就覺得可能加強咗你個信心，同埋可能我覺得好似有啲天分喎咁樣，咁又係少不更事啦，即係覺得自己大晒咁，都未俾鐵拳打擊過，係冇錯，黐線都未入行，係啦，咁你就開始覺得可以嘗試下向呢邊方向去發展，咁就入咗行就好辛苦啦，想死啦，咁但係又覺得好有趣嘅。係啦，即係痛苦得嚟係 M 底咁樣，覺得幾得意嘅，又成品出嚟又覺得有啲自豪咁樣，咁所以我就一路就做到依家啦，即係一個錯誤嘅開始啊！你會唔會覺得其實係剪接揀咗你多過你揀？都有啊，我都覺得都係，即係你。如果唔係你揀咗導演啦嗰陣時，都係一個緣分咯，係咯。如果可能嗰條片揾到我做導演咁樣，或者係啦，我就會變咗做導演啦。既然講開調色咧，我都想問多少少，即係因為我合作過嘅 crew 都係 mini crew 啦，咁所以變相個剪接好自然就會成為調色師嘅。但係你覺得呢兩個專業，因為如果真係放到去啲大電影啊，分拆得細啲嘅，佢會真係分開噶嘛？咁你會覺得調色 artistic 嘅判斷，對於一個剪接師嚟講都係必備啊？定係其實兩樣嘢真係可以分得好開嘅咧？我覺得係必備嘅，因為我哋會出現剪嘢嘅時候係會諗埋呢個 shot
佢大概會點夠唔夠得翻？哦，因為有時我哋拍啲日光嘅環境咧係會爆爆地嘅嘛，咁我哋會判斷佢呢個位夠唔夠得翻，或者佢可唔可以做到嗰場嘅心目中嘅效果，而我去用呢個 shot。因為一個鏡頭，譬如我哋拍我嘅大頭咁樣啦，咁可能個日光咧就係咁變嘅，係3點到6點咧都係拍緊我呢個大頭。咁3點個 take 同6點個 take 咧就好唔同嘅，偏偏咧我就6點個 take 就做得好啲嘅。咁我就要諗啦，呢個光佢 turn 唔 turn 得翻，係同其他嘅鏡頭一樣咧？我哋會咁樣諗咯，係啦，咁會幫調色師諗埋咯。始終我哋想要嘅係6點嗰個表演啊，係啦。咁但係嗰個光真係唔得喎，即係個面口會好差嘅話，咁我哋就必須揀翻之前嗰啲剔啦，係啦，咁樣咯，咁就會有一個連帶關係咯。正如我啱啱快問快答，點解 set 咗一題係你會揀連戲定揀 good take 咧？你揀咗 good take 噶嘛？即係因為有時我自己剪嘅時候都會發現。有時可能啲演員或者導演在場冇留意，本身係左手揸煙變成右手揸煙，但係錯咗嗰個真係好戲啲喎。我嗰陣時就會唔識點揀，即係後來咧我都有特登去深入研究一下專業荷里活嗰啲或者剪接師會都唔連戲㗎。佢哋係啊，真係情願揀 good take， 都情願呢一下擔住自然，下一個 shot 冇煙，但係佢講嗰句拉線好緊要嘅。啖氣做得好好嘅，佢都會情願照落。其實好多好經典嘅大片咧，你會發現好多呢啲所謂穿分位。有時咯，即係唔係賴落去重要嘅劇情位嘅話咧，咁都係會追連戲為主嘅，因為始終係觀眾睇得舒服啲。咁但係即係好似你所講，就 good take 都幾緊要，即係佢講嗰句拉屎係全場或者全套係食糊嗰個位，咁你冇理由俾一個。即係佢眼神不在狀態嘅感覺咁樣噶嘛，當然就唔好太過分啦。即係前一個 shot 就咁樣，跟住後個 shot 係咁樣，即係好就咁就真係會出戲好嚴重，係啦。咁有啲劇集係真係會咁樣嘅，即係可能兩個人傾偈，跟住無啦啦有個人後邊極多人咁樣，係好笑嘅，係啊。你有冇遇過咁嘅情況？未會㗎。係啊，因為始終例如一啲位你真係好難去搞嘅，例如嗰場戲淨係拍1個鐘，咁嗰個演員連佢左手揸杯定右手揸杯其實都唔係好記，甚至佢哋啲對白其實都唔係好記到㗎啦。你仲要佢記左手揸杯右手揸杯，或者左手擔煙右手擔煙，咁就有啲難搞啦，係啦。咁通常就盡力去救咯呢啲位，就會 crop 大佢，整走佢，都係嗰類啦，或者係。你嗰啲位，即係佢轉手嗰啲位，咁你咪給俾對面嗰個咯。係啦，咁可能佢下一個 shot 翻到嚟，佢變咗做左手，又中間隔咗一個鏡頭，就未必咁覺。係咁樣。咁當然呢啲就係無可厚非先要用到嘅絕招，即係啲 cheating 嘢嚟嘅，係啦，盡量就唔好啦。係，呢啲本身中期都要現場跟拍嘅，能夠記得翻就更加好啦。係啊。咁所以你會唔會現場跟拍㗎？通常定係你係直接就係收一紮 footage，然後慢慢自己磨？我自己係中意跟拍嘅，係啦，因為跟拍你就有一種冇咁孤單嘅感覺啊。係真係啊，即係你雖然係剪接啫，咁但係其實你由頭到尾可能成個 production 你淨係接觸過導演啦。編劇都唔會接觸嘅，攝影師又唔會接觸啦，係啊，可能淨係接觸導演同埋後期嘅同事咯，係啦，甚至可能淨係接觸導演，其他後期嗰啲同事咧就係打電話同埋 message 溝通嘅，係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啊，辛苦晒咁樣，咁就完啦。所以可能你就會好孤單咯。咁但係你去跟拍現場，未必係日日都去嘅。係啦，咁但係就起碼見下多啲人，知道自己我參與緊呢套戲，係啦，咁就會 feel 到多啲歸屬感咁樣啦，係啦，同埋呢個行頭就細咯，係啦，即係多數我哋啲人都會識嘅，即係我未必我識我啲哇好資深嘅老前輩，但係一啲可能我同年紀
其實我哋一齊讀書啊，或者我哋一齊拍嘢已經識啊嘅時候，你喺現場會見到唔同嘅面孔，咁就會有一種熟悉感咯。咁係呢啲就係 personal 個人情緒嘢嚟嘅。咁實際嘢啦，實際嘢就係你會知道現場發生咩事嘅，你會知道點解嗰隻杯唔連氣嘅。咁你就會現場就已經知道呢件事，咁你就可以開始諗點樣救啦。係啦，咁或者你喺現場度佢拍咗3個 take，你唔使隔住個 mon，你都 feel 到第3個 take 佢個情緒係好啲嘅。咁你已經會諗到我一定係會用第3個 take 㗎啦。咁你就會開始建構腦入邊嗰個 sequence 係點樣排咯。係啦，咁同埋有啲位係現場導演突然之間諗到嘅嘢，咁佢未必喺未必喺你剪緊 first cut 嘅時候，佢會同你過嚟傾偈㗎嘛。咁你已經知道佢一啲 idea 啊，呢個鏡頭點樣用啊咁樣，咁就呢啲位你喺跟場就會知道咯。我講多少少就係都有唔跟場嘅好處嘅，就係我攞住一堆我完全唔知道佢點樣產生嘅 footage，入邊可以點樣搞？點樣玩呢個故仔呢？當然要跟住個劇本啦，當然要講一男一女係相遇然後分手啦。咁但係當中嘅感情啊，當中發生咗啲咩事啊，當中個邏輯性啊，其實我可以透過呢啲鏡頭，佢又去食過飯，又去飲過嘢，又去過酒店，跟住或者又去過公園。跟住又鬧交，又見過家長，呢啲嘢其實我都有重新排過嗰啲時序㗎嘛。即係喺一個減少干預嘅情況下，做一個好純粹嘅全新創作咁樣。係啦，冇錯。咁係啦，咁呢位我就可以發揮我嘅想像力。未必係導演心目中所想，或者個導演未必有諗過呢啲位確實要點樣排。係啦，咁我就做咗呢一步。咁去到之後，我咪好似呈上咗第2套戲俾個導演睇咯。咁就俾佢覺得，呢個位好唔好呢？同我當初都有諗過係唔係咁樣嘅。我當初嗰個諗 version 係 A， 但係你要俾個 B 我剔唔剔到呢？係啦，定還是用翻 A？ 但係其實有啲位我可以用翻 B 嗰個處理嘅喎。即係有一種提供更加多嘅可能性俾個專業師自己啦。係啦，同埋俾個導演咯。喺所有嘢未成形嘅時候，我哋發揮我哋嘅想像力去睇下呢堆嘢有啲咩可能性可以爆出嚟咯。甚至其實可以爆到好多新奇有趣嘅嘢，即係例如係王家衛嘅電影，阿叔係好犀利咁樣180度調咁嗰啲。冇錯，即係我哋有講過一個唔係咁好嘅 term 叫做執垃圾啦。但係其實執垃圾都好犀利㗎嘛。即係佢可以係一啲 NG 片，或者係唔用嘅片，或者一啲唔知點樣拍翻嚟嘅片，個演員喺度食緊飯咁樣，佢都可以攞出嚟，即係融入翻個劇情入邊。咁呢啲係一個創作嘅過程嚟嘅。咁如果係咁 short list 對你嚟講緊唔緊要？你會跟住廣告嚟講會緊要啲。係當然。short list 佢唔跟就公司就係啊，冇錯，你就收唔到錢㗎啦。係啦，影視製作就我都少聽 short list 呢樣嘢，好少有 short list 嘅，少聽 short list 啊，因為通常可能短啲嘅短片會可能會有，可能就係開1-2日咁就會有，咁但係你講緊話我開30組或者開90組，咁就真係唔會日日同你講我有126個 shot 要拍，即係好少會咁樣係啦。但係導演同埋攝影師會有一個共識，係我哋要剔啲乜嘢嘅，係啦，或者喺嗰3個鐘入邊，我哋盡量剔啦。咁然後跟住我哋要補翻個點啊，即係佢哋會諗嘅，係啦。但係個 shot list 就係一個虛化咗喺佢哋個腦入邊，係啦。但係咁就未必係一個紙本或者係 soft copy 嘅形式出現咯。咁係啊，但係都會出現一啲導演或者攝影師覺得嗰個鏡頭應該係點樣接啊，點樣用咁樣嘅，係啦。例如係一個女仔喺條街度行，咁佢拍咗好多個畫面嘅，喺正面、側面、背面，但係當中咧佢做咗一個動作就係將佢嗰隻結婚戒指抌落個垃圾桶度。嗰個位咧，零零舍舍攝影師咧就擺咗個 clean shot 嘅，咁擺到明就係要用嗰下咁樣，係啦。咁我哋就會喺 first cut 或者係同導演 present 嘅時候就會用咗呢一下先，係啦。當然呢個位究竟係最後嘅成品係咪咁咧？咁我哋就
之後我哋睇咗個 first cut 先至再決定。但係一啲位佢哋有設計喎，佢哋有設計呢個角色點樣出場嘅喎，佢哋有設計佢係點樣行過去佢嘅殺父仇人面前，用一個點樣嘅形態去打佢嗰一拳嘅喎。咁呢啲嘢我哋就會根據現場個調度去處理咯。好啊，差不多我哋差不多埋個尾啊！我哋講啲未來少少嘅嘢啊。好，一啲展望 AI 啊，因為而家 AI 都開始有剪片係，即係剪一劑俾你咁。其實你點樣睇呢樣嘢？都唔止啊！佢可以 extend 你個 shot 㗎，或者係啊，煲大你個 shot 㗎。呢個我都覺得。煲大你個 shot 啊！即係救唔到嘅嘢，以後都有得救你。係啊，我要佢個眼長啲係有㗎，係啊，即係多翻幾格係有㗎，係啊。對你嚟講係咪好開心啊？呢啲係好事嚟嘅，但係未必用到啦。係啦，即係你始終呢啲科技嘢，佢可能即係佢眼望一望，跟住呢個嘴就歪咗，咁就好核突。係啦，即係呢啲未必用得到，但係呢啲科技係有幫助嘅。係啦，但我係唔相信 AI 可以剪片嘅。起碼係影視或者劇情片佢係剪唔到嘅。訪問片可以，呢條片你可以試下用 AI 剪，睇佢剪成點樣。但係劇情片係唔得嘅，因為講到尾，電影或者劇集啦，或者甚至廣告，其實佢係一個拍嗰個人有感情，佢拍出嚟嘅嘢都必須要有感情，佢先可以觸動到嗰啲人、嗰啲觀眾嘅感情，令佢投放喺翻呢件事身上。咁如果剪嗰個人冇感情嘅話，咁你就 get 唔到嗰啲演員講嗰句對白咩意思，get 唔到呢個鏡頭點解咁重要。咁就冇咗嗰個情感喺嗰度咯，咁成件事就好似真係好電腦化，係啦，咁出嚟就好似 AI 講對白咁樣，咁我覺得係唔可行嘅，即係起碼出嚟件事唔會好睇嘅，可能好豐富嘅，爆炸飛天、飛機大炮咁樣，咁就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件事唔會係我哋一直以嚟覺得啊，你嗰度電影係有嗰種情，有嗰種感受喺入邊。係啦，咁嚟緊你會想假設乜都接到，你想接啲乜嘢嚟剪啊？其實我想咩都試下剪嘅。有咩種類未試過？咩種類未試過？演唱會片啦。喂，演唱會片真係要試下嘛？真係要試下，我覺得。因為10幾部 cam 真係未試過係嘛？唔係因為我有時咧去睇人哋即係 DVD 或者係Blu-ray 剪翻出嚟咧。即係可能因為我自己又係啲 fans 視覺咧，我覺得又係攞唔到啲我哋 fans 好想睇，即係我就會諗剪嘅嗰個人其實剪嘅當刻係諗啲乜嘢咁樣咯。咁我都好期望。好啊！你剪完一次又分享下。好啊！仲有啲咩未剪過？可能劇集嘅主剪咯。係啦，即係因為我之前係做副剪做助手咁樣嘅，係啦，咁就主剪係未試過嘅。一次剪30集咁樣。即係想像唔到啊！寫30集都辛苦啦，係嘛？可能係40幾日冇得瞓啊，唔係40幾個鐘。係啊，唔係40幾個鐘。咁仲有啲咩剪過？我一直以嚟都想試嘅 MV 都有剪過，係啦。但當然有劇情版嘅同埋冇劇情版都試過，咁但係就想試下剪多啲啦，跟住唔同嘅類型，其實武打片會唔會想試下剪？我覺得動作片好難剪嘅，其實。我都有剪過，係啦，比想像中容咁樣講好似好自大，但係比想像中容易。係咪本身 Camman 啲鏡頭攞得好？係啊，都係，同埋佢排，其實佢。因為我哋讀書嘅時候，我讀書嗰個老師係潘恒新老師，咁就係一個好著名嘅攝影師啦。咁佢就同我哋講話拍葉問2嗰陣時啊，嗰度補一拳，嗰度打一拳，嗰度踢一腳，都唔知邊個拳打邊腳。咁跟住就令我覺得哇，剪動作片應該好辛苦喎，因為你要砌翻佢嗰 set 動作出嚟，然後你睇葉問2，你就會見到你話成件事好順啦，甄子丹同埋洪金寶打得好順啦，冇問題啊。咁但係原來係要砌㗎，即係當下就會建立咗動作片好難剪嘅感受。即係前排剪嗰套動作片又唔係喎，因為可能佢應該個拍法應該冇乜分別，因為如果咁樣都好難拍，
就係佢會順嗰個時序嘅，係啦，即係由一開始打，跟住就打到中間邊個傷咗，到邊個瞓低，邊個就淋油，即係佢個節奏已經好有節奏，所以你能夠揾到個 edit point。係啦，或者係佢順住拍嘅，佢順時間拍嘅，係啦，咁就你變相其實你都係砌埋嗰堆嘢，但係咧中間嗰啲 edit point 位咧，咁你就要收一收啦。點樣出個拳會大啲咧？咁樣咁呢個我就係剪動作片嘅經驗，就係覺得比想像中容易，係啦，因為諗到好難啊，係啦。所以就覺得幾有趣，但係都要去磨究竟嗰啲動作要點樣搞咧？係啦，因為點樣先可以即係突顯到嗰個角色，哇！一踢即刻勁大力咁係啦，飛晒咁樣，即係呢啲係經驗咯，係啦，亦都想繼續即係試多啲唔同嘅。你未試過 Marvel 嗰啲動作片啊嘛？我淨係試過拳打腳踢，未試過激光炮咁啊，係啦。咁呢啲又要試下咁樣，即係覺得想試多啲好多唔同嘅種類咯。因為劇情片你都分好多種，就係可能懸疑，可能愛情咁樣，係啦。咁想試多啲，係啦。咁你點睇香港電影咧？嚟緊嘅香港電影？香港電影就跟古山咁講啦，就係嚟緊開戲都好難啊，係啊，需要政府嘅資助。call 翻我最近參與嘅作品就係《臨時決鬥》。胡子彤咧就係一個，即係佢入師門以嚟咧打咗37場比賽咧，都輸足37場嘅人嚟嘅。佢師傅即係古山嗰個角色，咁就有同佢講，就係話叫佢屢敗屢戰，屢敗屢戰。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好笑，即係純粹for fun嘅 punchline。咁我就覺得香港電影工作者啦，就可以我會嘗試下屢戰屢敗屢敗屢戰嗰種衝勁咯，係嗰種精神去繼續面對自己嘅工作咯。咁投資者就希望繼續投資多啲戲啦，因為始終經濟就唔係咁景氣，就希望即係展望啦，希望啦，即係嚟緊會有所改善咯。咁就各行各業都大家有公開咯。咁如果真係有啲年青人好有電影夢，好想入行做剪接，你有咩？除咗叫佢唔好入行之外，就係嗰個 meme 上有張嘢喺個玻璃窗嗰度整出嚟，快圖係啊！但佢真係好想咧，好中意電影。咁要試下嘅，係啦，因為我有 friend 係即係譬如同學啦，係入行跟住之後走咗嘅，但係亦都有時係本身唔係呢行，因為其他機會去接觸到。佢做咗其他嘅工種，做咗好多嘅工種，跟住接觸到影視行業就入咗嚟做，跟住又覺得好有趣，就做到依家。即係好多嘢我都係試出嚟嘅，所有嘢都要試過你先知道佢適唔適合。咁就如果真係咁有 passion，咁啊試下咯，係啦，橫掂即係行業嘅機會少咗，係啦，咁你再試過，咁就先知道啱唔啱自己。你覺得有咩渠道可以俾佢哋試啊？都係讀書，同埋認識下一啲行內嘅人啦。同埋而家 Fresh 都好犀利啦！我時不時都見到話招人拍嘢啊，或者係點樣啊咁。因為 social media 興起就多咗好多人，容易接觸到其他人。咁我覺得都幾好，即係真係可以向住呢個方向。同埋正如你一開始所講，你都剪咗18稿先有個成品，即係我覺得。試18次都唔係多啫，咁冇錯。聽到咧，大家咁就記得試多啲。好，我哋繼續加油。好，真係多謝晒 Keith。阿 Keith， 好，多謝兩位，多謝24房邀請我，係多謝你上面。記得 subscribe。Super thanks。comment。你見到今日有咁靚嘅燈，有咁靚嘅，全部都因為你哋。唔係，都係我哋自己俾錢先嘅。但係如果有你嘅支持，我哋會做得更加好啦。多謝晒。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